Hello，大家好啊！睇緊呢段片嘅朋友可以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片啦，同埋真係好中意我哋嘅拍攝，你可以撳埋呢個鐘仔 subscribe 我哋嘅。大家如果再好中意我哋片咧，就喺我哋每條拍攝嘅片段下邊加入我哋爆袋專員，越多人嘅加入咧，咁我就盡量都喺每一條片度出現噶啦。Ada，我已經做好咗啦，係咪可以每日都可以見到你啊？Ada，女人。你真係諗住你哋可以走得甩咩？William，你做咗啲咩啊？只係我嘅心血嚟㗎。我知，但係你做咩將 T001嘅細胞樣本打落自己度啊？咩話？T001？係啊，你嗰次趕住陪我食飯，你就將啲細胞同埋其他病毒放埋一齊啊嘛。原來係咁，唔怪之得啦。阿 Ann 我轉頭就打俾你。Miska，你到底喺度做緊？問題大啦！我 check 過上次 Tyler 實驗失敗嘅最主要原因，我哋嗰個12個用嚟做實驗嘅小巢，其實佢哋並唔係健全，又要咁啱負責 T001實驗嘅嗰個死巢，佢嘅血液裏邊本身帶有病毒。咩唔係因為注射咗大量病毒所致嘅咩？兩種病毒喺實驗嘅過程裏邊產生咗融合，最後出現咗排斥，所以就令到 T001出現咗好多嚴重缺陷。係咩病毒咁犀利啊？我攞咗個血液做過詳細分析，發現佢嘅血液裏邊原來同時間擁有兩種性病、性病、性病、性病。